咁我哋先接聽聽眾電話啦，係蘇生嘅電話，早晨。就話咦，阿劉女士辭咗職又翻嚟嘅，你嗰啲唔會理佢啦。咁啊嗱 ，Facebook 好多粉絲咧講咗俾我聽，我話重要嘢要講先啊，黃女士。嗱喺上個星期咧，你就虛報阿黃少澤司長咧，又話冇收到我短信。咁我已經去舉報咗你啦，暫時就電話同埋電郵舉報咗你。我將會過幾日咧，你仲未向黃司長道歉咩？我進行法律行動。蘇生啊，我讀出咧係由行政法務司辦公室俾我嘅一個官方回覆。你話阿黃少澤司長俾短信你，咁啊官方回覆話司長冇俾短信你，就係咁簡單。哦，即係你話，希望你注意你嘅言辭。嗱，即是你話黃司長個辦公室車大炮，嗱，嗰個可判10年監禁啊！係你話，唔係我哋話。係你哋話，因為你哋講嘅。有冇其他時事話題講啊？我哋都回覆咗你噶啦。好啦，嗱，咁咩嗰件事就暫時係咁啦。咁樣咧，你哋個澳港事啊，劉女士虛報假新聞，嗱，我喺法庭咧當場教育周成俊。好啦，阿蘇生，因為唔知你講緊邊位，係咪講緊我啊？唔係講緊你，我講緊工聯會嗰個律師啊。蘇生啊，你講緊一啲係咪你涉及嘅案件啊？如果係講緊你案件仲審緊啊，或者未判嗰啲，我哋係唔適宜喺節目嗰度講嘅。同埋冇影嘅人都。喂，法官都話我適宜講喎。好，阿蘇生，如果你繼續講，我哋只能夠係同你傾到呢度。咁啊，再次提醒各位啦，我哋節目嗰度咧係唔會去討論一啲係即係審緊啊、未判嘅一啲案件嘅。咁啊，係為咗保障呢一個司法嘅公平啦。另外，蘇生對我嘅即係指出咧，亦都係不實嘅。咁我哋澳門廣場每年都讀好多官方嘅回覆，咁樣呢個亦都係同一般嘅回覆一樣啦。官方去俾一個資訊我哋澄清，咁我哋就讀出就係事件就係咁啦。好，下位聽眾係梁生，早晨。仆街。早晨啊。